我又要帶大家去旅行啦喎！咁今次咧去邊度呢？咁今次咧，我想帶大家再次去到台北，因為我而家咧已經喺台北㗎啦。咁咧，我記得我上次嚟台北嘅時候咧，應該都差唔多呢個時間，係啦，冇錯。咁我仲記得我拍咗4條片放上 YouTube， 係啦。咁如果大家未睇嘅朋友咧，可以上翻去睇啦。係啦，咁我都想問下大家，如果我拍旅遊節目咧，跟住如果我分幾集咁拍咧，咁大家會唔會覺得好長氣啊，好沉氣咁啊？定係大家想你1-2集咁就夠㗎啦，唔使咁長㗎啦。係啦，咁其實我都好想聽大家意見，大家俾下我啲意見啦。咁係啦，咁我唔講咁多啦，因為咧我今次咧好想同大家再去睇下台北唔同嘅地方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出發啦。我今日咧帶大家搭高鐵去九份，係啦，咁咧而家我搭緊高鐵啦，咁係啦，咁我記得我10年前嚟過九份呢個地方嘅，咁點解我對呢個地方咁大印象咧，咁好印象咧，就係應該係講深刻印象，係啦，咁我記得我10幾年前嚟嗰陣時候咧，咁天氣好凍，跟住又落雨啦，咁當然唔係落大雨啦，係落微雨啦，咁嗰陣時候就天氣好凍啦。咁我記得我行過嗰條好多人總之打卡點嘅地方啦，因為天氣好凍，咁所以咧就揾咗一個地方去食糖水。咁去九份梗係食九份丸啦，咁係啦，咁食完咧，哇，好好味，跟住咧好窩心，係啦，咁所以咧我就對呢個地方就好深刻嘅印象啦。咁我希望我今日咧可以去到九份同埋10份呢2個地方，係啦。咁所以咧今次好想同大家再行多一次去睇下嗰度，同10幾年前有冇唔同嘅地方，係啦。咁去到嘅時候，我再同大家講，跟住再睇下嗰度有啲咩靚地方，再影俾大家睇啊！我哋而家咧行完9份啦，咁咧準備去10份嘞喎。咁原來呢條街係幾長下嘅，因為我上次咧嚟嘅時候咧，可能係落雨啊，咁所以就冇行晒條街啦。原來呢條街係幾長下，同埋好熱鬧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準備去10份啦。我終於嚟到人哋寫孔明燈嘅地方啦！我第一次見到人哋寫孔明燈，通常咧喺啲嗰啲電視劇嗰度，跟住睇到，而家親眼嚟睇到第一次，好得意啊！我影俾大家望下。
大家嚟睇下孔明燈佢哋點着嗰啲係乜嘢。係咯，我今次都係第一次嚟見到孔明燈入邊原來係有啲乜嘢。而家我帶大家親眼近鏡頭嘅睇下入邊嗰啲係咩嚟。呢個呢就係孔明燈入邊嗰啲嘢啦，我哋入去 zoom 去睇下係啲乜嘢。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就係呢啲紙啦。原來咧10份呢度咧開心過9份，好熱鬧啊！同埋咧，因為今日咧天氣好好啊，所以咧呢度好有氣氛，好開心。我見到佢哋放孔明燈咧，其實我冇玩過，但係咧我見到佢哋玩咧，我都已經好開心㗎啦。好啦，嚟到呢度咧，我買咗呢兩個，係啦，呢兩個孔明燈，一個就係天天開心同埋平安同埋健康，係啦，呢兩個祝福我都好想送俾大家，係啦，大家一齊健康嘅身體啦，跟住一齊天天開心。